嗰個係咪阿健嚟㗎？咦係喎，阿健嚟嘅喎。教咩阿健？做咩啊？做乜坐喺度嘅？我冇嘢，唔使理我。OK。咩啊？做咩咁樣啊？你唔多妥喎。冇啊，真係冇嘢，真係冇嘢。你哋有冇試過咧？有一刻好自卑，覺得自己完全比唔起自己身邊嘅人。有咩？你有冇啊？有時咯，但係唔使咁啊嘛。係咯，唔開心啫嘛，最多你有啲誇喎。我有個中同，高大、有錢、靚仔、幽默，年少多金之餘有車有樓，仲要18cm。哇，18cm 我都係得16cm 啫喎。佢點我少少啫喎。你咁犀利啊你！成日食好西去旅行啦，呢啲基本嘢啦，識埋晒啲大老細。我同佢出真街食飯啊、行街都唔使俾錢，我仲幫佢改咗個花名，大西北菜富豪。幾貼切啊！係咯，有錢啊嘛。最慘係我身邊啲女仔 friend 都中意佢。唔好話女啊，我係仔都想幫佢擔啊！你想唔想幫佢擔啊？誒都想㗎。問題係阿遠都中意佢。阿遠，你唔係中意佢咩？而家講咩中唔中意啊？我邊有資格中意佢啊？上次啊，我睇到你望到阿遠 reply 佢 story 啊，仲笑到鬼咁開心添啊！好啦，我有咩贏人啫？咁啊冇咁難啊！唉，每個人都有自己長處㗎嘛。唔係，一係咁啦，我哋去食飯啦，好唔好啊？我哋食飯一齊食。係啊，一齊食飯啦，一齊行啦。你食先啦，我冇胃口。真係 OK。OK，我真係冇胃口。啊，好啦，上面等。OK，陣間見，陣間見啦，陣間見啦。唔開心喎。去食飯啦。喂，等陣先。走啦，唔好望啦。喂，啱先嗰飯幾好食。係喎，幾好食。搞咩啊佢？阿健嚟嘅喎。阿健，你搞咩啊？喂，起身啊！幫手。做咩啊你？我冇。你唔係仲諗緊佢啊嘛？我哋咁樣唔掂。你有我啦，真係冇嘢啊。喂，你之前唔係咁噶，你識女仔之前，你話啲女人要打噶嘛？我唔打啦。唉，再唔係你自己都試下 post story 咯，你話人哋 po 啊嘛，你自己 post story 咪得咯。post story。鋪咩啊？鋪今晚翻工有幾辛苦啊？定係鋪今日食飯三餸飯啊？鹹魚肉餅煎蛋加條腸啊？人哋鋪就話分享生活啫，我鋪人哋以為我刷存在感咋？你過嚟，你起身。我平時都唔係好教人嘅，今次我為咗你我破戒，起身先，帶上太空，走嚟啊！醒你兩招，坐低先。我哋買啲啊，唔好偷聽。我哋買啲。你有冇諗過點解咁多人玩 social media，但係唔係個個都成功啊？咁係因為佢哋未掌握到 social media 嘅法則。法則，嚟啊，跟我做一次。法則。個個都玩 social media，點解？有啲人溝到女，有啲人溝唔到女啊？並唔係因為你生活唔夠精彩啊，而係因為包裝 package。嚟，做一次。包裝。你做得非常之好啊！譬如你出個 story，叫你個 friend 兜你，蔡富豪啊嘛，係咪？好有錢啦！你企喺佢隔離，啲人會點諗啊？就覺得你哋係同一類人咯。佢係蔡富豪，你都起碼喵喵怪啊！咩怪喎？我中意咩怪？嗱，再唔係你溝女，你要私人地方嘅話，問 friend 就係 studio 咯。你走上去 studio 之後，同條女講話，嗱，呢個地方我㗎，全部都係我㗎，嗰度入邊啲人全部都係我員工啊，打我工啊，佢唔會知㗎，佢就會覺得點啊？You own a fucking studio, you are so fucking rich, you know? I'm fucking rich. You are fucking rich. 再唔係你去旅行去一次得㗎啦，你 boarding 嘅時候每個國家影一張相。你已經夠12張相，一個月 po 一次，咪成年都可以去旅行咯。咁我咪好多 story 出咯。有好多 story 出㗎。做 social media 咧，最緊要就揾到自己嘅定位 character。如果你想溝 emo 女女嘅話，你咪出多啲黑 mon story 咯。啲字就縮到勁細啊，要 capital zoom 大先睇到啊。咁你咪吸引到 emo 女女咯。雖然好難搞，但係非常鹹濕。再唔係，如果你想溝啲 sporty 陽光嘅、清新嘅，係嘛？咁你咪影到自己做運動、打籃球。然之後出個 story 話自己 hashtag 博盡無悔，今日又係辛勞嘅一日啊！漁翁撒網，自然會有人落搭㗎啦，消唔消化到？但係咁咪真係呃人咯？唔係唔得，呃人唔好。No， 嗱，我唔準你咁講啊！我哋咁樣唔係呃人，係善用 social media 嘅法則。揚長避短，你知唔知係咩啊？即係好似女仔化妝咁樣，如果鼻唔夠高，係咪要打陰影啊？如果眼唔夠大，係咪要畫眼線啊？咁點解女仔可以揚長避短，但男仔唔可以咧？係咪？你記住，我哋咁樣絕對唔係呃人啊！我哋只係豐富緊自己嘅人設，豐富緊自己嘅故事。我哋係善用 social media 嘅法則。喂，你睇下，我坐喺部草地。
哇，綠色衫嗰啲喎，啊，梗係啦，有主題㗎嘛，入嚟啊！哇！呢度就係你 studio 啊，係啊，都幾大㗎喎。隨便坐得㗎，隨便坐得㗎。你仲有養貓㗎？係啊，波斯貓上個月俄羅斯可能翻嚟㗎，中意啊？送俾你咯。咁你平時生活開支咁大，咪要好努力翻工咯？唔使，你冇睇過 story 嘅咩？我唔使翻工㗎，我收藏家嚟㗎嘛。你有冇睇到呢個盆栽啊？呢個盆栽咧係我舊年生日咧，我個 friend 送俾我㗎。好似唔知咩英女王以前攞嚟瞓覺之前要聞一聞咁樣嗰啲咯，80-90萬左右，佢都唔係好貴。誒，你放低個袋先啦。哦。做咩咁見外啊？哇！你覺唔覺得有啲熱啊？我幫你除件褸先啊。OK，thank you。係啊。真皮梳化嚟嘅。哦，係真皮㗎，係我哋揾意大利最出名嘅設計師設計嘅，OK 嘅。咁呢兩位係你朋友？哦，咩啊？喂，講咩先啊？真啊？彭生，知我知彭生，但係我 studio 嚟喎呢度。係咯，我需要咁咪問你借 studio 咯。係，但係隻貓冇喎，佢要點算啊？冇嘢啦，講下啫嘛，借隻貓嚟用下，話你估真係點咩？你睇下今日先。OK 啊。package。喂，唔講咁多，一陣咧我過嚟同你傾偈，你哋兩個配合喎。OK。真。我有冇阻住你同你朋友啊？冇啊，唔使理佢哋啊，佢哋工人嚟㗎咋，係啊。工人啊啦，波斯貓啊啦，英女王啊啦。全世界準備。